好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更換呢一個空調嘅控制器。咁咧一般呢啲控制器咧都可以用好耐，同埋我呢個本身咧都可以係上網嘅。咁咧我點解要換咧？因為有時咧嗰個掣咧佢啲 sensor 唔係幾好嘅啫，我撳嚟撳去都上唔到。好，咁所以咧我見呢個煤氣公司咧有免費更換，咁我就買過嚟試下啦。喺更換嘅時候咧，我哋首先要熄咗部機 ，off 佢燈，即係幾鈍掹出嚟，咁就知道就閂㗎啦。咁呢度咧，首先咧，大家咧一定要影咗張相，咁咧知道啲線咧係擺邊個位，然之後先至咧扭螺絲出嚟。咁我哋跟翻嗰個線就插翻落去。譬如呢個係寫住 C， 係嘛？呢個 K 咁樣 W， 咁你跟翻條線去做。咁咧，我哋有附上啲 label， 咁我就連上去，掹佢出嚟。好啦，咁咧我掹晒啲電線出嚟啦，跟住咧係 label 晒啦，咁我就可以褪呢一個出嚟噶啦。如果你哋個長窿咧係好爛咧，咁你可以咧加一個膠落去咧，就固定個位。好啦，塗好咗之後咧，呢個有個好處咧，水標喺度俾你睇個平衡啫。個水珠喺中間咧，咁即係你個底咧就安得啱啦。好，暫時就唔實。咁咧就跟翻佢呢度插翻啲線啦。呢度咧就 R， 呢個就 C。咁咧呢個跌咗落嚟咧，就已經係得㗎啦。好，有時撳一撳咧都可以幫佢嘅，因為啲線比較遠。跟住呢條咧就冇嘢嘅，咁啊 W1，呢條多餘嘅咧，攝喺上邊，將啲線撳平佢，插個新嘅上去。好，實啦。Hi。好，咁 let's start。Yes。撳支，我其實就冇支線嘅，佢哋照撳，跟住 save。好，而家係78度。74度啦，出街咧
嗱，睇你如果冇人嘅話咧，你可以校到80度。咁屋企有人嘅咧，就照校返74。瞓覺，就通常瞓夜晚咧比較涼啲嘅，所以唔需要校太高。24小時。嗱，喺呢個 preference 嗰度咧，就可以將佢校做攝氏，方便我哋香港人睇。好，搞掂。好，咁啊安裝完成。Thank you，多謝收睇。